化，你話我哋點做生意咧？唔係咯，仲搞到我哋啲麵包濕晒添啊！我幫你哋咧塞咗水掣㗎啦，嗰啲水喉都冇問題。等陣間咧再睇下嗰啲電掣有冇事啊！唔該晒你啊，龍哥仔。啲頭客又會咁柔順嘅。唔好望，係攬實啲，好危險啊！好危險啊！佢呢做開裝修水電咧，受過專業訓練，好受得電擊，電廿零30分鐘冇事，我睇好肉酸嘅，哎呀，我癲啦！專業訓練㗎嘛，支持住啦！我見攰啊！我諗緊辦法㗎啦，諗緊㗎啦。點解冇事嘅？阿樂，冇電你點嘅啫？哎呀，電啦！我好卡唔到啊！你有冇事啊？你點啊？你點啊？有冇事啊？人工好卡啊！人工呼吸，我得嘅。唔好等我嚟。等我嚟，我夠氣啲。傻豬豬嚟㗎，人工呼吸唔係講夠氣㗎嘛？係咯，我哋係聖約翰救傷隊，仲攞咗急救金章㗎。呢啲咁辛苦嘅嘢，等我哋嚟啦！喂，做乜嘢啊？點事啊你嚇？有雨電親，我跳人工呼吸。一人一個。已經回來啊！人工教啊！隊長，交俾你啦。對咩獎啊？佢就係我哋聖約翰救傷隊隊長咯。人工呼吸呢家嘢，佢就係耍家㗎啦。佢就係聖約翰啦。聖約翰唔係西人嚟嘅咩？你邊忽西啊？好人好者中國人整個洋名，忽都西去。佢西忽化爭。孫仔啊，唔知媽妹而家咩樣咧？你見過未啊？我湊咗咁耐，我點知啊你啊？我都唔喺香港，不過我諗佢一定冇變到嘅。點解？個鋪頭都冇變。等我嚟，喂，做咩啊？我整爆個水佢。唔該晒你啊，龍哥仔。你咪順哥仔？我諗你認錯人，我盲㗎。盲嘅你戴眼鏡，我平時要嚟擋襯嘅啫。你明明唔順咁樣喎。唔係嘅，我跌咗支盲公竹，執翻就走㗎啦。阿陳仔，呢係陳仔，你明明係阿龍。一個啞，一個盲。係啊，我哋兩兄弟身世好可憐㗎，一出世就一個盲嘅，一個啞㗎啦。咁慘，請佢飲嘢。好啊。嗱，唔該晒。啊，唔記得咗添，我啱啱飲過嘢，你都係俾阿陳仔飲啦。你大佬真係錫你嘅啫。茶你唔飲啦，食個包咧。齋包邊好食嘅啫？咁又係噃。要有餡㗎嘛。啊，唔記得咗添，我飲嘢前食到好飽，你都係俾埋陳仔啊！叫你食就食啦，講粗口。乜嘢啊？我啱啱都識講嘢喎。你明唔明？仲係你潮州仔。